即係佢變咗好似 How are you 咁樣，I am good 咁樣咧，可能就算自己心情 How 好 are you? 差， I am busy 咁樣。係而家類似咁樣，即係可能呢個就係中文版嘅 I am good 咁樣哦，咯。可能係啦。即係一定要講嘅喎，係啦其實呢個唔係幾好啊咁樣。咁我今日咧都有另一樣嘢鬧啦。咁我今日鬧咩咧？就係好多人咧都會做參加過呢一啲嘢㗎。咁無論啲人係結婚啊，又或者喺唐人街有啲咩嘅 function 啊，一啲社區活動啊，咁好多時咧都係會去中國茶樓咧就去飲咁樣嘅一啲嘅飲宴咁樣啦。嗱咁飲宴咧同普通食飯有啲咩嘅分別咧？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你食嘅所有嘅食物咧都係俾呢一個嘅伙計咧就分配咁樣嘅。咁點解咧咁樣？因為通常咧你同埋啲即係去埋呢啲活動咧，大部分你坐埋一齊嘅都未必識嘅。因為咧如果識嘅就唔使分啦，如果唔識嘅咧咁佢就會幫你分嘅咁樣。喂，咁嗱我個諗法就係咁樣啦。嗱如果啲人已經係唔識對方㗎啦，咁真係冇嘢做冇嘢傾啦。咁所以唯一嘅活動咧淨係夾餸，連夾餸呢一個嘅活動都俾你攞走咗，咁有啲咩做咁樣咧？同埋去飲宴最大嘅問題就係咩咧？即係除咗分餐咁樣咧，就係咧冇飯食。或者飯咧，佢最後先俾你嘅。喂，咁但係你做細路仔嗰陣時候，每個家長第一件事都教你，即係你食完糊仔之後開始食飯，第一件事教你咧，就係唔好淨係食餸，一定要撈飯。咁所以咧，食飯咧同埋夾餸嚟到送飯呢樣嘢咧，唔單止咧係一啲傳統嘅中國嘅文化，甚至可以話咧係傳統中國嘅美德添。嗱，其實呢一個美德或者呢一個嘅發明係有意思嘅。嗱，即係好多人或者係食朱古力啊，即係試朱古力或者試酒嗰陣時候咧，最緊要係有咩咧？就係側邊有一杯水嘅咁樣。咁我哋係咪應該真係側邊有碗飯俾有我哋咧？冇錯啦。嗱，咁點解要有杯水咧？咁樣就係因為咧，你要將你自己嘅味蕾咧就清一清佢，咁先至可以試到其他嘅食物啊嘛，係咪？係咪就係因為咁樣，所以最靚嗰啲餸咧，通常都係第一咧？可能係啦，第一樣上。咁所以係海鮮都係出先啦嚇。咁但係最緊要咧，你就係要有啲飯啊嚟到清一清你嘅味蕾。咁所以點解平時送飯係要咁樣咧？嗱咁所以情況而家變咗係點咧？因為佢上餸嗰陣時候咧，就係逐件上啊嘛。我而家食就係魚，咁然之後咧就食雞，咁然之後就羊，咁你牛，咁我食第一件咧就有味啊嘛。但係到最後嗰件已經係冇咗味啦。如果你係俾一碗飯我嘅，我可以不停咁樣更新個味啊嘛。咁但係冇喎。而最衰嘅咧喺去飲嗰陣時候，去飲宴嗰陣時候咧，佢係每一次咧出一樣嘢俾你嘅啫。嗱，而家我淨係出雞，而家咧我淨係出羊，而家咧我淨係出鴨咁樣。咁但係咧，即係如果你平時食飯，你唔會呢一碗飯我淨係食雞，呢一碗飯我淨係食菜，呢一碗飯我淨係食鴨，你唔會咁啊嘛，你會依樣夾下，嗰樣夾下咁樣噶嘛，咁樣先至食到唔同嘅味啊嘛。咁但係當你去飲咧，就冇呢一個嘅情況發生啦。咁所以咧，你食嘅嘢咧，去到最後咧，好似食紙一樣咁樣嘅。咁有另外一點啊，咁其實咧呢一個嘅去飲宴嘅食飯嘅方法咧，係顯現到咧呢一個共產主義嘅醜惡嘅一邊嘅。咁點解我咁講咧？咁樣咁咧，因為其實喺共產主義裏邊咧，就係中央控制晒每一個人係可以得到啲咩嘅。咁當你飲宴嘅時候，中央係咩咧？就係呢一個嘅伙計咁樣啦。好啦，咁呢個伙計咧，佢可能有隻鴨啊，唔係可能有隻蟹喺前面咁樣啦。咁咧佢就會咧分配咁樣嘅。咁咧有殼啊，有蟹腳啊，有蟹鉗咁樣啊。咁但係個問題係咩咧？每次你想食到嗰件嘢咧，都係去唔到你前面嘅。你望住嗰個蟹鉗，哇，好想食，佢係會俾蟹腳你嘅。你望住嗰個蟹腳，好想食，咁而佢咧俾個蟹蓋你嘅。喂，唔中意食個蟹蓋裏邊嗰啲嘢，冇一件嘢可以食到嘅大佬。唔識食蟹腳嘅，裏邊嗰啲嘢又係全部都食唔到。咁點解唔俾人食自己想食嗰一樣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中央控制嘅問題嚟嘅咁樣。咁唔單止係咁啦，中央控制咗咩咧？就係控制咗食量嘅問題啦。嗱，咁當你一班人食飯嘅時候，有男有女，有細路仔，有年青人，有老人家，每一個人你都可以大概估到佢嘅食量係咩咁樣啦。喂，你都有 common sense 可以估啦，大佬。如果有一個18歲嘅，即係長大緊嘅年青人咁樣嘅，佢食嘢多啲，你一個80歲嘅阿婆食多啲啊。嗱，咁但係喺呢個中央控制嘅情況底下咧，呢個80歲嘅阿婆同埋呢個18歲嘅僆仔咧，食嘅份量咧都係一樣嘅。咁最後情況係咩咧？就係要食多啲嘅就食唔夠，唔要食咁多嘅就太多。
呢樣嘢咧就係會達到浪費咁樣啦。哇，咁所以唔單止喎，真係咯係你諗下嗰啲蟹蓋膽固醇好高㗎喎。係啦，如咁果你派咗佢夾咗俾個阿婆點算咧？嗱，佢可能你知啦，最中意就係要敬老咁俾最好食嗰啲就老人家。喂，老人家好多都膽固醇高嘅，你俾個蟹蓋佢，咁點啊？真係係啦，你又總之每食唔到，個人食嘅嘢都唔同啦，有好多人根本就直情唔會食添咁樣。咪係咯。嗱，最差係咩？最差就係乳豬啊！你講到呢一點就啱啦，乳豬。乳豬真係唔係個個食，但係食嗰啲咧就好中意食。佢食嗰啲乳豬，佢唔係食嗰啲乳豬嗰啲肉，佢係食乳豬最緊要係嗰塊皮。咁但係有好多女士咧，佢哋費事即係唔想肥咁樣啦，佢哋就平時唔會食乳豬嘅。咁但係嚟到自己前面啦，咁跟住唔食啲又唔好意思啦，咁所以就淨係食下邊丁屎咁多嗰啲嘅肉塊仔。咁跟住咧脆脆嘅皮咧就留低喺張台上面啦。真係嘥實在係太唔似樣啦咁樣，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我哋中國啊，而家都係嚟到21世紀，都已經咧係脫離共產主義嘅呢一個嘅諗法啦。咁我哋中國人食飯去飲嘅時候，係咪都應該脫離呢一個咁古老嘅思想呢？所以我今日就係鬧呢一樣嘢，共產主義嘅食飯方法。好，咁我哋就睇下我哋今日鬧嘅嘢，可唔可以整爆呢一個嘅隕石啦？雖然今日事必解嘅主持成功地引爆隕石，但係喺佢哋面前仍然有好多艱辛嘅路段。到底佢哋會唔會揾到傳說中嘅黑武士劍呢？到底佢哋可唔可以打敗到邪惡女妖呢？到底我今日部電話漏咗喺架車度啊，定係漏咗喺屋企度呢？好似漏咗喺屋企度，床邊喺眼燈隔離，定喺尋日條褲嗰度呢？想知道嘅話，記住收聽下一次嘅事必假，鬧爆佢！好，咁我哋拯救地球啦。咁唔知咧，即係地球喺嚟緊幾個禮拜之後，需唔需要拯救啦？因為好似係呢個嘅英聯邦運動會咧，好多人都覺得好危險喎咁樣。咁咧就因為即係好多嘅會場啊，即係都起唔好啊，佢仲冧咗條橋添咁樣。咁所以咧就有好多嘅參賽者咧就打算唔出現啦咁樣。咁就包括咧，即係有呢個叫做 Danny Samuels 嘅負責掟鐵餅嘅一個嘅參賽者咁樣嘅。咁咧其實佢係一個喺掟鐵餅界裏邊咧係好出名嘅，但係我真係從來冇聽過佢個名啦。咁可能佢今次唔出現咧，就比佢出現更加出位添，可能會係啦。咁咧，但係即係雖然有咁多事情發生啦嚇，咁但係咧，即係講得難聽啲啦嚇，咁印度方面咧都係死雞撐飯蓋嘅咁樣，即係但係啲官員一定係咁啦，冇理由啲官員喺度領頭，真係搞唔掂啊咁樣。但係話時話喎。好多呢啲運動會啲大型呢啲啦，都係臨急抱佛腳，但係最後都搞得掂嘅。可能真係佢都會搞得掂嘅。咁今次真係喺懸崖邊啦，咁就真係睇聽日就開始啦，係就佢可能可以一日內起翻嗰條橋都未定咧。希望可以啦，真係但係唔知石屎咁快乾未啦，最主要就咁同埋佢又落雨咁樣啦。咁咧就有一個新德里嘅總部長咧 Chief Minister 嚇，咁咧佢就係死雞撐飯蓋嘅其中一個人啦咁樣。咁咧佢個名就比較特別嘅，佢個名咧就叫 Sheila Dixit 咁樣嘅。咁佢個名咧真係咁串嘅 Dikshit 咁樣嘅。咁呢個非常特別嘅好特別嘅名啊！咁即係我之前喺度諗緊，唔知係咪會即係你知細個俾人窒啊、俾人鬧啊，即係有童年陰影嘅，即係大個會比較有作為咁樣。咁可能佢今日就做到咁高級啦。喺印度唔係，可能係一個好正常嘅，好似姓陳啊咁樣。係咯，咁其實係嘅。